我6点半在这里了，我6点半在。我帶咗嗰個電入濕嘅，我哋係翻到。咁我攞條膠帶過嚟。得你下次攞張紙買。嗱，呢啲仲喺度。山豆。喂，我想講咧，點解我覺得你第邊個啊？啱啱同佢講一個 friend 啊，嚟緊出現啊，係啊，209嘛，嚟㗎啦。就係佢話啫，屌嗰個。我嗰次跑去其實我本身係keep 咗嘅，之後因為我覺得你有冇考慮咁話咧？胃痛下場。跟住我講，跟住又係一樣一定識啊！即係如果你賺佢情，我咪話俾佢聽，而家費事你應該直接衝入房，都由第一個買。佢一出去嚇，會入去台嘅，好難嘅喎。我成個頭先勾到。哦，真係啊！好，啱啱先問緊。